又話全數賠償，但係搞咁耐，但係所以就要俾定一啲街定個客，喂，如果你有機會 early claim 嘅時候，可能會有多啲時間㗎，因為公司會 check 好多嘢，會可能真係會去攞翻晒你所有嘅 record 翻嚟，可能到最後都 claim 嘅，但係要時間咯，即係一定要街定佢咯。咁呢個就係真係半年至9個月係差不多嘅，係冇走雞嘅，因為我之前追過有個客都差不多9個月先可以攞翻嗰幾萬蚊腸胃鏡嗰幾萬蚊，就係因為佢喺1年內 claim 咯。但係佢嗰次係已經係屙血㗎啦，我個客係屙血㗎，但係都係要搞咁耐咯。咁好啦，其實咧好得意嘅，有時大家咧有冇睇過嗰啲客嘅入院單啊？係啦，咁客嘅入院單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咁樣㗎啦。咁當我哋要收到個客嘅入院單嘅時候咧，其實咧而家咧我哋係好方便嘅。當然啦，個客自己可以喺 FWD 個 e-service 嗰度做 claims 啦。咁但係我哋要俾 service 個客嘅時候，好多時我都係會攞翻嚟我自己做啦，即係幫個客去 upload 上去個衞醫度嗰度，咁啊幫佢去填晒嗰啲嘢啦。咁其實好得意嘅，其實你睇到呢啲單咧，咁你會覺得哇，其實咧佢呢度咧分到咁細啊。當我去入 claim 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樣搞啊咁樣？咁咧。其實你會睇到嘅轉收費屬邊類啦，其實好簡單嘅，所有 define 唔到嘅嘢，全部都係入閘費。即係譬如有時譬如好似依個咁啦，可能呢啲好簡單啊，呢啲你咪可能係入翻去個佢會有房費啊，或者係呢個磁力共振咧，好似我哋係冇話化驗嘅。好似係冇呢一個 column 嘅，即係我哋喺衞醫度嗰度揀。咁呢啲你全部 define 唔到嗰啲咧，我咧就會全部入晒落去閘費嗰度嘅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又覺得喺 claims 嘅時候，喺我哋公司啊，我哋入 e-claim 咧，呢一樣嘢咧又唔係最重要嘅。即係去入嘅時候唔係最重要，即係可能有時你會話，喂，我揾唔到呢一項喎，咁我究竟呢嚿數入去邊度啊？咁樣我自己咧就係我 define 唔到嘅嘢。或者係公司冇得俾我揀嘅嘢，我就全部入晒落閘項嘅。咁跟住咧，到公司 claim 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個 claim settlement 噶嘛，佢就會幫我哋全部分開晒嘅。即係所以唔需要咁糾結，你去入 claim 嘅時候嗰啲嘢究竟點樣 define？ 但係只要大家係記住，如果嗰啲咩醫生手術費啦、專科醫生手術費啦、同埋房錢啊呢啲咧，佢係有分嘅。其餘嗰啲咧。你 define 唔到嘅嘢，全部入晒落去閘項就 O K 㗎啦。跟住到佢 claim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列翻開晒，究竟呢一個佢 claim 幾多錢，呢個佢 claim 幾多錢咁樣，可以俾到個客睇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啦，大約譬如磁力共振啊、咩化驗啊、治療啊，即係我頭先所講㗎啦。呢啲咧佢都會全部 define 咗去閘費嗰度嘅。就唔係，除非係嗰啲唔着嗰啲，即係冇 highlight 嗰啲啦。嗰啲因為病房收費啊嗰啲咧，佢係有得俾你入嘅。即係究竟佢住咗幾多日，嗰間房收緊佢幾多錢咁樣，呢啲係有俾佢入嘅。咁嗰啲你咪可以照入咯。其餘嗰啲你就全部入翻晒落去閘費就 OK 㗎啦。咁呢張其實都係頭先嗰張嚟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唔好講住啦。我哋不如講出院面找數，係頭先我話要講出院面找數。可唔可以補充少少啊？可以。講開政府嗰度啦，好因為咧係啦，因為咧以前有啲客咧好興咧就係冇乜特別事，可能少少頭暈身慶都疾發條走去政府就攞定排定隊，就要醫生咧就寫字佢可能睇專科，哪怕佢咧純粹係插咗支旗，佢唔去睇專科嘅話。都有個喺保險公司角度嚟講，佢已經有呢個潛在嘅風險。潛在呢個風險咧，你唔睇醫生咧，但係你曾經唔舒服啊嘛。咁你唔舒服咧嗱，但係你自己唔睇你嘅問題，即係你開咗 case 嘅話咧，咁喺保險公司角度你有呢個風險咧，你要 claim 咧，若果係真係去翻 HR 攞報告嘅話咧，佢連你呢個 record 都會查到嘅。所以我哋嘅責任咧，就真係要買任何保單，係啦，買任何保單保險之前一定要同啲客講，當分享都要同佢講，唔好發奇談，無啦啦走去政府開 case。而家
好多人都一開幾時時咧，你就真係大話啦！你真係乜鬼嘢都唔使買㗎啦。係啊，呢個講真嘅，因為咁多年啲人係永遠唔會聽我哋講嘢，但係到最後申請咧，佢就知自己咧就真係賴嘢啦。呢個係真嘅。同埋 HR 咧，因為佢咧政府咧攞嗰個報告咧係好例行公事咧係8至12個星期，佢哋攞個叫做 MIR 嘅報告。MIR 嘅報告咧就係、哪怕你可能淨係 claim 個人壽保險咋，佢都需要等咁耐先至俾翻份報告你嘅。所以咧要同啲客講，如果你要快啲 claim 嘅話咧，某程度上真係唔好喺政府搞咁多嘢啦。呢個係真嘅。你一開咗 case 咧，佢就真係咧，政府搞好耐，除非你自己親身落去醫院嗰度搞，不過都係要搞咁耐。係啦，因為保險公司可能佢一 lock 咁樣掟過去，佢唔會嗱一申請就即刻幫你掟過去，佢會搜集一 lock 人先至去政府嗰度攞報告，因為政府攞報告係要俾錢嘅。係啊。嗱，而家叮咗1100-2蚊㗎啦，以前我嗰年咩800？係咪仲係800？我唔記得咗，唔知800定900哦。800。咁佢咁多年就冇加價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保險公司要攞錢，就算自己去攞報告咧，都要俾錢去攞呢個報告嘅。但係唔會快得好多咯。我試過有客去問都唔係快得好多。係啦，因為政府要做嘢都係一貫㗎啦。總之有啲咩又慢慢做啦咁樣，所以就我哋嘅責任真係溫馨提示啲客唔好走去法團頭，走去政府開 case，一開你又翻唔到轉頭。係啦。私家咧，如果我自己私家咧就真係某程度又冇咁容易去揾嘅，有時候啲嘢。私家醫院啊，你講醫院都唔得㗎。醫生普通醫生嗰啲就難啲咯。呢啲難啲，因為香港咁鬼死多呢。但係我哋就唔會去話教佢唔報嘅。係啦，我哋自己知就算啦，即係最多有啲咩就插定個蛋，但係一落到政府咧，一撳個身份證咧，你即係打開件衫冊俾人睇晒。私家醫院都唔得㗎，私家醫院都係一 check 就全部交晒出嚟。係啦，但係你話醫生嗰一下咧就未去到個層面去到咁廣泛，因為始終私隱條例。同埋而家好多嗰啲 medical centre 咧，佢幫你做 check 咧，佢都會講到明話，哦，我哋冇留報告嘅，我淨係俾翻你嘅啫，咁樣。咁嗰啲可能係有機會走盞嘅，但係我就唔會去教個客去做呢啲咯。係啦，總之我哋自己知有啲咩我哋係啦，我哋自己知嘅啫，但係要提就提啲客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唔好意思打斷你。唔緊要唔緊要。咁唔係咁你阿姐係好資深嘅，係咪？所以係啊。咁另外啦，咁我都想講下出院面找數呢樣嘢啦，因為啱啱我上個禮拜就做咗啦。咁出院面找數咧喺公司嚟講咧，其實真係幾方便嘅。基本上咧，你只有攞個電話嘅啫。我冇做 PPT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做個出院面找數。咁咧就係有一個電話叫 FWD Concierge。我應該可以 share 出嚟俾大家嘅 concierge，咁咧其實你只要 WhatsApp 個 concierge，咁咧佢就會聯絡你啦，咁佢就會話有份 form 咧要俾個客填嘅，嗰份 form 咧就其實唔係個客填添啊，係個醫生填嘅，咁填好之後咧，咁就直接喺個 WhatsApp 度就 send 翻俾 concierge 嗰邊，咁跟住咧佢咧就會幫你開一個群組嘅。個群組裏邊有咩人咧？就有 HMG 啦，即係嗰個醫療集團啦 ，HMG 啦，個客啦，同埋我哋啦，即係同埋我啦，同埋嗰個concierge 嗰邊就4個 party 喺度嘅。咁咧跟住咧佢就會話收到個客嘅個醫生嗰份 form 啦。咁之後咧佢就會去搞個出院面找數啦。因為我個客咧就住聖坡嘅。即係諗住住聖坡啦，就8月10號入醫院嘅，咁係有時間嘅。但大家咧要預嘅時間咧係最好最少3個 working day，佢哋先做到嘅。佢聲稱，咁但係因為我個客係好多時間啦，咁就8月10號佢先入醫院啦。咁但係咧佢都好快嘅，佢收晒啲資料之後咧，隔1日佢就批咗啦，就話 OK 啦。咁變咗咧，因為我個客係買 Reprime 㗎嘛。咁就佢自己咧，咁佢就講到明㗎啦。你可以到時咧，你可以直接入醫院去個俾錢嗰個位嗰度咧，你就先自己交低25000蚊。咁之後咧你就唔需要俾任何錢㗎啦，你就可以直接出院㗎啦。咁其實佢個流程係點咧？其實個客做完佢大約我個客係15萬到啦，佢個手術。咁佢個流程就係佢做完，咁佢出院啦。咁其實嗰套單咧係唔會俾我個客嘅，佢係會直接交翻去保險公司。
咁好啦，完晒之後，因為個客可能仲有啲咩 cash benefit 啊嗰啲咁樣噶嘛，咁佢剩翻需要找俾個客嘅錢咧，佢就會打翻俾個客。其餘嗰啲就全部保險公司去俾咁樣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定咁變咗咧？其實你夠3個 working day 咧，因為我問過 concierge，佢就話可以做得到㗎啦。因為我之前問過有一次咧，因為好 urgent，佢就做唔到。佢話唔夠3個 working day，佢話唔夠膽應承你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呢一個客都算快嘅，隔1日佢就批咗出嚟啦咁樣。咁所以都可以好好地利用呢一個方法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咧好多客，即係好似我呢個客咁啦，我都有問佢嘅，我話喂15萬喎，喂你碌卡有好多分嘅喎，你想唔想要咁樣？跟住佢話：哇話就話15萬啫，點知出院係咪真係15萬㗎咁樣？咁我就話係啊，咁你決定咯。如果你覺得你唔想嘅，咁咪直接出院免找數，你咪唔使等公司 settle 嗰條數咯。即係我就會俾個 option 個客啦。咁因為個客呢次去就係做一個全割晒個子宮嘅手術。咁真係佢話就話4日啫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咪真係4日就真係走得嘅呢啲手術，就走得㗎啦。咁大個手術都係4日㗎咋？未錯而家我都哦，冇咁辛苦。之前我搞過㗎啦。係咩？唔係我啊。我知，係啦。真係4日就走得㗎啦。 4日到啦，4日真係成抽嘢切晒嘅。係啊，佢又係成抽嘢切晒咯，今次又係。12萬幾啫嘛，有啲。佢14萬。冇所謂，啲醫生上落都係差1-2萬左右。係啊，跟住我就話嚇，咪真係4日可以出㗎？跟住佢就話係喎。咁因為佢又驚，即係又唔知個身體狀況各樣啦，佢驚可能真係4日唔得，佢要再住耐啲，咁又唔知條數點樣計啦。咁我唔緊要啦，咁我幫你搞出院免找數啦，咁變咗你就可以，就算 touch wood 你有咩事要住多幾日嘅，咁你都唔需要自己去諗嗰個醫療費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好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待定嗰個 FWD concierge 嗰個電話喺度。我又有問題啦。好。咁好啦，咁免找數咧，有冇一堆嘅指定醫生咧？定冇，唔需要，冇嘅。咁我哋冇 on list 嘅醫生嘅。好啦。係啦，嗱咩叫 on list 嘅醫生咧？即係阿謝提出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咧好多保險公司咧都有 on list 嘅醫生嘅。譬如我有個客佢係用 AXA 㗎啦，佢如果用 AXA 嘅 on list 嘅醫生，佢哋就已經係唔需要自己俾錢㗎啦。on list 用 on list 嘅醫院 on list 嘅醫生就完全唔需要俾錢。但係如果佢用唔係 on list 嘅醫生，即係譬如我想揾阿謝幫我做手術，咁佢唔係喺個 list 裏邊嘅咁樣，咁你就要全數自己俾，就要先去 claim 嘅。但係我哋公司咧個好處就係咩咧？你揾邊個醫生都可以，你去邊一間醫院都可以，係啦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位嚟㗎，因為 AIA 而家都係玩 on list doctor。AIA 啦，保誠都係啦 Manulife 都係啦。AXA 都係。係啦。AXA 都一定係嘅。咁變咗就佢哋個彈性冇咁多咯。即係譬如我本身揾得開嗰個名醫，喂，我嗰個真係名醫嚟喎，但係又冇喺個 list 嗰度，咁可能我做一個通波仔嘅手術幾廿萬，咁我就要自己俾咗先咯。咁就同埋咧，佢唔 on list 嘅醫生咧，好似嗰個 claims 咧係嗰個 buffer 位咧係細好多嘅。有機會我又補充少少啦。可以啊，可以。係啦，咁又有機會咧，因為咧其實免找數係醫生同保險公司丟個價錢嘅。OK， 所以咧點解話要3日先至攞到 approval 咧？就係因為咧佢哋計條數要同呢個醫生傾，喂，個客可能做呢個通波仔咁樣啦。咁啊傾完條數咧，咁好啦，咁因為咧醫生又需要客保險公司嘅客路嘅生意，但係保險公司咧又會攣到個醫生嘅價好低。OK， 咁攣到個價好低啦，咁個客就晒免找數咯喎。有機會有啲情況就係因為咧個醫生咧就開個價開高咗，咁出院啦 claim 完之後啦，咁咧嗱 AIA 好中意啊。錄咗有條 OK 係啦，咁係真係會試過咧。喂，過咗我哋嗰個 budget 喎，打電話去醫院同個醫生講，喂，你可唔可以減翻呢一條數啊？譬如可能個手術5萬嘅，喂你3萬啦，冇可能咁高喎咁樣。係啦，亦都 challenge 翻個醫生，喂，點解你要開到咁高啊？但係個病人已經出咗院找咗數㗎啦，夠膽死叫個醫生，你或者叫醫院可唔可以追翻個病人？可以咁㗎？真係有啲黐線嘅claim 嘅部門嘅，所以咧
OK，咁好啦，咁啊醫生當然醫院醫生係唔會去追翻個 patient 嘅錢啦，咁點咧？保險公司就發神經就會出信叫個 patient，譬如假設你唔好花表姐，係啦，我會出信俾你，唔該呢條數咧你要找翻俾我哋保險公司。哦，即係嗰個突咗嗰2萬蚊。冇錯啦，呢個係黐咁樣線嘅。㗎！即係呢啲係我實在聽翻嚟有啲，因為我有啲客喺醫院入邊做啦，即係佢聽咗好多醫生寫報告，一見到某幾間保險公司嘅 claim form 咧就好驚㗎啦，因為好煩，成日打電話去問佢哋發生咩事，點解要 claim 呢一個數啊？咁我哋呢間公司嘅優勝之處咧，就勝在真係冇呢一個嘅network 醫生綁死咗嗰個客，究竟揀咩醫院咩醫生去做啦。係啦，真嘅，因為咧我而家即係做咗幾年啦，其實我都有一啲medical centre 咧係有成日都揾嘅，即係譬如突然之間啲客需要入醫院，想要揾床位嗰啲咁樣啦。咁嗰個阿 May 啦，我成日都揾阿 May 嘅嘛。咁阿 May 都話其實佢係好中意做 FWD 嗰啲客㗎，因為咧。第一我哋個理賠各樣啦，即係都係唔係真係嚴謹到咁緊要啦，同埋我哋好大部分嘅客都係買咗一啲全數賠償嘅單啦，咁相對佢哋嚟講，佢哋會容易做好多咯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哋做呢一行啦，最好都袋住1-2個呢啲 medical centre 嘅 contact，因為基本上咧，我成日都要揾阿 May，即係好似啲客突然之間佢真係要入醫院，冇床位。尤其是係小朋友，上次我有個客就係咁啦，發燒個客個僆仔發燒燒2日 ，keep 住都39度，跟住咧我係嗌個客，喂你俾佢入醫院啦，你唔好再俾佢喺屋企啦。跟住佢話哇想睇耐啲啊，睇耐啲就咁樣睇咗2日咧，之後佢要入醫院咧，咁冇床位喎。跟住我咪唯有揾阿 May，佢哋又出手幫我喺浸會就去揾到個床位俾佢，就可以先入醫院咯。即係所以呢啲 network 咧，我哋做呢一行係點都要有1-2個咯。當你有咩事嘅時候，你可以求救啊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緊要嘅。好似上次我有個客咧打波啊，佢自己冚咗落去嗰啲凳嘅邊嗰度，佢呢度咧爆咗，直情係。咁咧，但係你知女仔啦，好緊張嘛。即係好驚破相啊乜咁啦，咁就自己跑咗去養和。咁去到養和之後咧，個醫生報俾佢，因為你依個位啊嘛，5萬，連呢幾針5萬，係啦，咁跟住佢就好驚啦，因為佢有張 weekend 喺我哋嗰度嘅。咁跟住我就話吓5萬，跟住佢就話，佢話係啊嗱，有2個手術嘅，2個手術費嘅，一個咧就普通醫生幫佢聯7000。但係佢幫佢聯嘅嗰個收5萬嗰個咧係整形外科醫生咁樣啦，咁跟住咁5萬我都有啲驚啦，咁我即刻打俾阿 May 啦，咁我喂你可唔可以揾一個醫生直接落養和幫佢搞啊咁樣？跟住佢話佢話嗱其實5萬就真係問啲嘅，佢話我揾一個平啲嘅落去啦咁樣，咁就揾咗個平啲嘅落去就收3萬，佢都係整形外科醫生嚟嘅，咁到最後而家未 cam 到出嚟啊嚇，而家應該要攞報告啊嗰啲咁樣。咁所以變咗，即係你有呢啲嘢袋住咧，你就有人幫手啦。即係因為嗰次嗰個客都差唔多係夜晚9點幾10點㗎啦。咁啊好彩個醫生咧就係住喺銅鑼灣，佢就即刻飛車落去養和，就幫嗰個客聯咗幾針咁樣啦。咁之後都冇嘢嘅，但係呢個傷口都幾大喺呢個位咯，真係。咁女仔啊，梗係緊張㗎啦，即係覺得又驚破相乜啊 free 啊 four 啊嗰啲咁樣。咁而家就等睇下 can 唔 can 到啦，但係我覺得應該都得嘅。只不過好似唔知要去養和攞翻啲乜嘢報告啊嗰啲咁嘅嘢咯。即係個 medical centre 佢就提供呢啲醫生轉介嗰啲服務。好多喎，佢有好多服務喎。佢哋係會收費㗎，係咪啊？冇收費㗎。即係佢哋可能 centre 可能同醫院醫生嗰啲有。係啦，可能佢同醫生，可能佢收翻嘅醫生咯。係啦，唔係收我哋。唔係收我哋咯。但係阿 May 呢個 medical centre 其實佢哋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啦，已經嗰啲咩腸胃啊嗰啲全部做到㗎啦，佢哋腸胃鏡嗰啲都做到，佢哋個 centre 好大㗎，好靚㗎，喺海港城你有冇去過？冇，我以前去過好多，呢度就未嚟。我就主要係用阿 May 多咯。上次阿 Terry 又介紹一個喺 The One，我本身都想彈一個客去俾佢嘅，上次諗住試下佢個腸胃鏡啊嗰啲咁樣，但係到最後我個客甩咗底，咁所以我大部分嘅嘢我都係揾阿 May，即係有時佢好 urgent 嘅嘢需要入醫院嗰啲咧，我都係揾阿 May 幫手。
咁佢就會真係幫到手咯。佢真係次次都幫到手喎，基本上。係啊，咁所以 share 個 contact 我都唔知喎，係咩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係咩中心啊？佢叫做唔記得咩名？咩啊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佢個名。唔記得咗，我淨係揾落尾啫。係就係揾到尾。反而對溫嗰個我去過一次。對溫嗰個你去過？係啊。對溫嗰個咧，其實佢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做完腸胃鏡咧，佢送1年嘅門診服務俾佢哋嘅喎。哦，係。係啊，送1年嘅門診服務係收平啲嘅。世家專科醫療。阿 May 係世家，佢係送1年嘅如果你去睇醫生，譬如 let's say 佢係可能收緊門診係收500嘅，佢收200幾咁樣咯。我記得佢個賣點係呢一樣嘢嘅，同埋佢照完係會有專車車你翻屋企噶嘛。係咪9樓嗰間？我唔記得咗個名嗰個喎。係我會有。係咩？係。咁我平啲又有喎。差唔佢喺對溫咯。9樓咯。係啊，高拿，我記得上次佢嚟係咪佢嚟我哋公司 sell 完跟住你揾佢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啊，我都記得係啊。阿 May 其實都嚟過好多次㗎啦，成日都嚟㗎阿 May。係啊。其實 PA 個 friend 嚟。係 PA 個 friend 嚟嘅咩？嗯。係啊，佢都嚟過好多次，都真係好幫手嘅阿 May。我大部分嘅客有啲咩 urgent 嘢，我都係揾佢。係啊，咁啊你可以又待定咯。好啊。係啊係啊，我個咩我唔知道。係啊，你待定咯。咁好啦，我哋譬如我出去見客啦，不如講少少呢啲心態嘢啦。上次我都有講，就係、其實我覺得我哋每個人咧都真係要有自己嘅 sales kit 咯，同埋好簡單嘅，其實就係要待定一啲古仔喺度。古仔係乜嘢啊？就係、我頭先講嗰啲嘢咯。即係譬如喂個客冚親個頭，咁究竟我哋點樣去幫到佢，即刻可以同佢 handle 到呢件事？又或者係一啲 claim 嘅 experience 嗱，可能而家你哋都仲新啦，你冇呢啲嘢唔緊要嘅，其實你咪就係去聽一啲做耐咗嘅同事去 share 俾你聽咯。哦，原來我哋公司咧係真係做到今日入 claim，聽日就即刻找數喎。我聽我個同事有講過呢一樣嘢，其實呢啲嘢就係袋住喺個袋嗰度，當你有需要嘅時候攞出嚟咯。其實就係咁簡單㗎咋，即係講古仔嘅形式就係咁簡單咯，就係、待定晒呢啲所有嘅經驗又好，朋友又好，又或者係喂我個朋友啊話俾我聽啊之前啊都有 friend 啊叫過佢買保險㗎，但係咧佢都冇買，跟住咪就係唔好彩咯，跌落嚟咯，即係玩攀石跌落嚟咯。我疑心咪就係咁咯。我去 pitch 佢嘅時候，其實佢都係廿零歲啫嘛，即係好似你哋呢啲咁嘅年紀，佢都係同我講㗎。因為我咁後生，我唔會病，即係佢真係咁窮。我咁後生，我唔會病。咁我話唔會病，我有咩人可以講我自己唔會病？跟住佢就話唔使咯，因為佢喺 UBS 嗰度做嘅。咁佢就話咁我公司都有啦medical 唔使㗎啦咁樣啦。跟住真係唔好講呢啲嘢，半年都冇啊。跟住佢就去攀石跌 Q 咗落嚟。跟住又跌斷咗隻腳咯，自己坐咗落去自己隻腳度就斷咗咯。跟住佢到最後都係入咗私家嘅。我聽我同阿哥講話，都好似使咗20幾萬嘅，但係公司好似 cover 唔晒啦，自己都要俾啦。咁我同阿哥就好擔心啦，佢就問我，佢話喂，咁佢最後有冇同你買啊張保險咁樣？我梗係冇啦，佢同我講啊，話佢咁後生唔會病㗎咁講。跟住咁佢就話咁死啦！咁佢今次呢張單成20幾萬㗎喎，邊有錢俾啊咁樣？跟住我話係啊，你唔使擔心啦。我話佢揀得去，佢入咗中大醫院嘅後尾。跟住我話佢公司係有份 group medical 嘅，我話但係應該 cover 唔晒，但係幾萬蚊佢實俾得起啦。我話你唔好理佢啦咁樣。跟住佢話哇20幾萬啊！我都同佢講啊，轉咩私家乜乜乜咁樣，好緊張咁樣啦。跟住我話得㗎啦，我話佢去得私家佢就自己俾得起啦。跟住因為我哥係唔知佢個仔揾幾多錢㗎嘛，即係佢個仔又揾好多錢，但係唔同佢講㗎嘛。咁跟住咁所以呢啲就係待定一啲呢啲咁嘅古仔咯。即係其實有時我出去同人講咧，我都會話譬如我同阿 Jeremy Jerome 講啦，我成日都話喂，其實咧每個人都一定要有㗎。你唔同我買咧唔緊要㗎。講真，我哋一份醫保，我哋收幾多錢冚啫？其實真係好少啫嘛。我真係為你好㗎咋。你唔同我買唔緊要，你上網買都唔緊要，但係你一定要有咯。
其實有係因為點解要有啊？其實就係因為當你有事嘅時候，你先有選擇權啊嘛。喂，我冇醫保嘅時候，我咪只可以選擇去政府醫院咯，同埋我唔可以揀我想要嘅邊一個醫生咯。即係譬如喂，我真係有人介紹咗個名醫俾我啊，但係佢收個手術費，我根本就可能係俾唔起。但係就係因為我冇買到呢一張嘅醫保啫嘛，咁我就一定要去政府咯。就係咁簡單，即係好似我媽咁樣，如果佢換膝頭哥，佢冇佢嗰張咁舊嘅醫保，咁冇辦法㗎啦，可能佢等5年8年都係要等㗎啦。如果唔係10幾萬，你就要自己揞咯。即係我當然我身邊都好多人係唔買嘅，咁佢哋嘅立場我咪就係覺得佢哋嘅立場就係成日都話唔係啊，我身邊都有好多人好有錢嘅都唔買㗎，咁我就會邀佢咯。咁你係咪好有錢嗰個啊？好簡單，係咪先？即係佢話啊唔係啊，我身邊都好多有錢人都唔買嘅。我話係啊，咁你係咪好有錢咯？即係我會覺得係，當你有事嘅時候，你真係我唔係覺得你幾十萬你冇，我成日都話你唔係幾十萬你冇，而係當你有事，你會唔會捨得攞嗰幾十萬？喂，你真係現兜兜攞幾十萬出嚟，你做一次治療打支針係講緊6、7萬蚊嘅而家，即係打一支化療針，打一支標靶藥，唔係標靶藥啦，大部分標靶藥都起碼6萬蚊一針㗎啦。咁你諗啊？你打幾多針啊？我當你打10次啊，你嗰度都60萬啦。即係我唔係話你冇，咁但係你用咗就冇㗎啦嘛，係咪先？當你好翻嘅時候咁點啊？可能你要再出嚟揾嘢做，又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咯喎。因為我呢輪咧，我身邊係好多人有 cancer， 唔知做乜鬼嘢。一啲真係退咗休嘅朋友啦，係一退休就 cancer。即係我個好 best friend 啦，佢個老公就係60歲一退休，咁佢係做工程師嘅，咁公司就想請翻佢做 consultant 啦，咁就話啊，不如你去做一個驗身先啦，咁跟住一驗咧就係胃癌啦，已經係第4期，係啦，咁佢哋咧係全家人都冇保險嘅，全家人都冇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當時入咗呢行嘅時候，我已經同我呢個 friend 講我喂。你買翻張單啦，你哋全家人都冇咁樣，跟住佢就覺得自己唔需要，佢就話佢就係同我講話，我身邊好有錢嘅人都唔買保險㗎咁講，跟住我就話咁好咯，即係個風險你咪自己剔咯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直至佢而家佢先生病啦，咁佢要做化療啦，因為佢好似要打標靶化療，全部一齊做喎，佢要喺瑪麗嗰度，佢都話佢係要自己俾錢㗎，但係可能係咪？有冇得平啲咧？我唔知啊，喺政府醫院冇啊，係咪？唔係政府醫院咧，係收藥廠嘅成本價嘅啫。因為我有客咧係做賣藥去醫院嘅，賣 cancer 藥，咁你成本價政府就唔會賺錢。只不過私家咧落到去呢啲嘅 cancer 呢啲藥咧，你如可能政府嘅3倍跳或者2倍跳啦。係啊，所以而家咧好多人都會諗翻大陸醫咯，因為大陸可能同一隻藥咧係少一個0咯，嗰個價錢。即係上次都有其他公司嚟做過 sharing 啦咁樣，咁所以好似我呢個朋友咁啦，佢而家就真係現兜兜要自己攞錢出嚟醫咯，佢老公。咁所以當我再去同我呢個 friend 講話，喂，不如你自己都快啲買翻份啦，佢都堅持唔買嚇，堅持，佢都話，我都覺得暫時冇呢個需要，即係佢係嗰啲好 spiritual 嗰啲 V 運嗰啲人嚟㗎嘛。佢就話我都暫時 feel 唔到我係有呢一個需要。我話 feel 到就得啦，好唔緊要。係啦，咁我得啦，你自己決定啦咁樣。咁所以係呢啲古仔其實真係可以待定，因為而家啦真係我唔知啊，真係好多人 cancer 做乜鬼嘅？呢輪我身邊都好多人係話1期、2期啊、4期啊呢啲咁樣，咁變咗其實用個醫療使費去同佢 compare， 喂咁講真，你都唔想到最後你要翻大陸醫㗎嘛？係咪先？即係好似嗰個啱啱死嗰個吳文欣啊，都係喺大陸醫㗎咋。佢到最後因為太貴啊個醫療使費，因為我上次同之前蘋果啲舊同事講，即係講開呢啲咁嘅醫療使費嗰啲咁嘅嘢啦，咁佢話係啊，吳文欣好早已經翻咗大陸醫啦，佢話因為真係冇錢啊，冇錢醫啊，佢都賣晒自己嗰啲名牌手袋啊嗰啲全部都賣晒啊，蝕翻大陸醫咯，去到最後好似喺大陸嗰啲醫院度過身嘅，唔喺香港過身，咁就係因為佢嗰支針藥好貴，咁冇辦法之下，佢就唯有翻大陸。而家都有啲人都喺度講㗎，即係話到最後佢份醫保真係已經 claim 晒嘅話，
即係我身邊都有朋友都係咁講啦 ，cam 晒嘅話，佢都要諗辦法，可能要翻大陸去做呢啲治療，因為冇辦法有少一個零喎，6萬蚊一針可能係變咗6000蚊一針喎，咁係少一個零，咁變咗係都係一個機會，同埋佢同廠嚟嘅啫嘛，一樣都係嗰個廠，一樣都係嗰支針，但係就爭咁遠咯。有冇國家補貼咯？係啦，有冇國家補貼咯？就係、醫管局自負盈虧㗎嘛，獨立部門嚟嘅。係啊，同埋大陸咧點解會平咁多？